係各位同學，大家好，歡迎來到我一拳 Cannon 嘅頻道。咁我哋今日咧之前講咗1.1啦，咁我哋講1.2。咁1.2就係到海啦，係咪？Ocean。咁點咧？咁海嘅話咧，去煮第一樣啦，我哋研究海水啦，係咪？好啦，咁喺化學科嚟講咧，海水係點樣睇嘅咧？就係話，海水就好似一個無限嘅溶液咁啦，無限大嘅溶液。咁裏邊咧就含有。溶質就係鹽啦，溶劑就係水，係咪？哦，係鹽嘅溶體啦，海水。咁好啦，咁海水裏邊嘅鹽分係點咧？我最多係咩？氯化鈉啦，其次就係咩？氯化鎂，係咪？咁我哋最緊要知，不嬲都氯化鈉啦。咁氯化鈉亦都係我哋嘅食鹽嘅主要成分啦。咁好啦，咁亦都睇多少少啦。咁除咗海水有水啊鹽之外咧，仲有少少溶解嘅氣體啦，同埋有機嘅物質，係咪啊？咁有啲溶嘅，例如海裏邊有氧氣啦，俾啲魚呼吸啊，係咪？好啦，再睇啦，從海水中提取食鹽，咁有好多方法嘅。第一個嘅方法啦，我哋攞翻啲食鹽出嚟，就叫傾式法decantation。咁傾式法呢度都好，可能都冇咩特別睇啦，就係粗砂即係當嗰啲固體鹽啦，咁你倒啲海水落去，然之後玻璃棒就隔住啲粗砂，就令到純嘅海水分出嚟。不過咧，呢個咁暫睇好似唔會考咁，不過你要知道傾式法咧係其中一個提取喺海水裏邊提出食鹽嘅方法，得唔得？MC 會問你噶，好唔好？咁我哋又提取咗固體嘅鹽啦，喺呢個傾式法嗰度。好啦，下一頁。咁第二個提取固體鹽嘅咧，就係不溶海水嘅鹽咧，由固體分呢個叫做係啦，不能溶解嘅固體嘅鹽咧，就叫做 filtration 啦，過濾法。咁圖畫就係呢個啦，咁呢個係緊要嘅。3粒星，我翻屋企咧就畫下佢咧，搵鉛筆。好啦，又點啊？咁呢啲又睇翻啦喎，呢個啦，固體嘅鹽同海水混合。咁就倒落去下低個嘅濾紙同漏斗度啦。咁個理論就係其實濾紙咧，有啲窿窿，係咪？有啲窿窿，咁呢啲窿窿咧就只可以俾水過啦。咁嗰啲固體鹽就唔過，所以咧我哋就可以得到我哋要嘅sorry 我哋就係得到上邊嘅固體鹽啦，呢啲殘餘物，嗰啲固體鹽，第一類型。Alright。咁點解支玻璃棒喺度咧？玻璃棒就係黏住啲水啊，等你水可以即係唔好周圍彈啦，順住玻璃棒咁流落去。OK，咁翻去畫呢個圖咯喎。咁好啦，再睇多少少啦。咁類似嘅接法就係對接再對接，係咪啊？即係對接2次啦，就擠喺個漏斗度對接再對接。OK，咁就下條頁啦。好。第三個方法啦，蒸發法。咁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 obtain 一啲可以溶嘅鹽啦，係咪？溶咗海水嘅鹽。咁好啦，蒸發法係點咧？我哋睇下。咁就係話我哋睇 A 先啦，直接加熱蒸發明一啲海水。咁我哋用我哋嘅 common sense 都知道嗰啲純水會煲走咗，剩翻晒固體嘅鹽喺度啦。咁佢個原理係點啊？原理就係海水裏邊嘅水咧，個 boiling point 係低啲100度度，咁裏邊嘅鹽咧可能就過1000度嘅個 boiling point，所以煲嘅時候低啲嘅100度嘅水咪煲晒做氣體走晒咯，剩翻固體嗰個 boiling point 過1000度嘅鹽留翻喺度。咁呢個係直接加熱啦。咁隔離加熱嗰個咧就揾水煲咗水先，再煲個蒸發明。咁如果煲咗水先嘅話咧，其實點樣熱法咧？最多都係100度嘅啫，水。咁兩個有咩唔同啊？如果考試問你，咁就係第二個呢個咧，啲鹽會大粒啲啦，係咪啊？
嗰個 crystal short crystal 就係 larger 啦，或者比較純啲啦，好嘛？嗰啲 short crystal 就係大啲啦，靚啲啦，唔得，所以就係嗰啲鹽嗰啲 short crystal 咧，呢個就係 larger 啦，比起隔離嗰個，好冇？好啦，咁就再睇啦，我哋一係好啦，第四個啦，第四個咧，頭先第三個呢個啦，第四個過濾法和結晶法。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對付咧溶解咗嘅鹽嘅。過濾法和結晶法係點啊？睇翻過濾法頭先講過啦，即係第二個睇翻之前嗰個故事就係做咗呢個過濾法先。咁過濾法嘅話，咁呢杯濾液咧有啲 soluble 嘅 salt 喺度啦。咁然之後咧去到第二步啦。咁呢一個嘅鹽水咧就愛嚟點啊？即係我哋做咗過濾法啦喎。咁第二步做結晶法，OK，頭先做咗啦，過濾法。好啦，結晶法嘅話，呢啲可溶嘅鹽水咧，就加熱，加熱。咁加熱加到幾時啊？咁加熱啦，好冇？咁咧就加熱咧，差唔多我哋可能加熱可以叫做去到呢個飽飽和溶液啦，加熱或者加熱啦，OK，加熱。咁加熱嘅話咧，其實就個溶解度好高啦，因為加熱能有啲能量係嘛，可以溶好多嘅 salt。但係咧，當你攤翻凍嘅時候咧，嗰啲咁嘅疏粉咧就冇乜能量啦，咁個溶解度就降低啦。咁啊溶唔到咁多嘢嘅時候，嗰啲固體嘅鹽，嗰啲鹽咧就會 crystallize 出嚟啦，即係嗰啲溶唔到咯，嗰啲鹽就會以呢個晶體或者固體走翻出嚟，得唔得？咁嘅意思。咁如果你要解釋嘅話，咁你咪話俾考官聽，哦，因為咧嗰個溶解度咧冷卻時候就降低。得唔得？所以咧啲 shot 就會以結晶形態出嚟啦，不能再用，不能再用呢、個這麼多的鹽分啦，唔係溶解到降低，所以啲 shot 就會被 crystallize 出嚟，因為不能再 hold 住嗰啲鹽啦。好啦，咁、第一個就係高濃度冷卻啦，第二個咧，咦？呢、個係熱，咁第二個咧方法咧就係、室溫都做到喎，唔使熱。室溫做到係一個點啊？風乾嘅方法咧，意思即係話俾啲風咧就慢慢吹走啲溶液，係咪悶悶蒸發？咁啲溶液唔夠嘅話，成杯嘅溶解度又降低啦。咁溶解度降低嘅話，佢又 hold 唔到嗰啲 salt 啦喎。咁啲 salt 又會晶體形式走出嚟。OK，咁亦都係啦。如果問你，咦？如果問你邊一個啲 salt 係大啲嘅靚啲咧，就係呢個啦。嗰啲 salt 咧。慢工出細貨拉出嚟，得唔得？OK，咁咧其實咧補充翻少少咧係啦，呢個加熱嘅時候咧，或者我哋再溶嘢嘅時候啦嚇，溶嘢。咁其實佢啲溶液咁啦，當我哋誒落啲嘢落去溶佢嘅時候啦嚇，咁又叫做飽飽和溶液啊，想你呢個要背一背，saturate 嚇，呢個都要背一背。咁咩叫飽飽和溶液咧？Saturated solution 就話啦，如果啦，我哋係咁將一啲鹽啦倒落一啲嘅水裏邊咧溶佢，咁係咁倒落去溶，但係啱啱咧就溶到啱啱好不能再溶嗰下咧，就叫做 saturated solution。所以考試會問下你個定義嘅，咩叫 saturated solution？呢個問定義啊。你就話喺一定溫度下咧，能咧不能溶解更多溶質嘅溶液，得唔得？咩叫飽和溶液啊？講多一次，又背俾人聽。At a fixed temperature, the solution cannot dissolve the and the solvent cannot dissolve any more solute solution 啊。就話一定溫度下咧，不能再溶解更多溶質嘅溶液啦，得唔得？The solution cannot
dissolve the solid anymore 啦，係 given temperature。OK，咁你知個定義啦嘛？好啦，隔離個頁。咁所以咧，頭先呢一個啦，即係話呢個溶液開頭咧，就係已經係飽飽和嘅溶液啦。呢個飽飽和嘅溶液，咁呢個飽飽和嘅溶液咧，就慢慢換咧，就係啦，吹走啲水嘅，咁有啲 crystal 出嚟啦。最好就去到飽飽和啦。好，咁就再睇啦。咁就講過啦，evaporation 咧，嗰個由於係慢啲慢工出齊火咧。嗰個 crystal 咧就 large in size 嘅，好啲啦。好啦，咁再睇啦，就呢個講咗俾你聽，快速蒸發溶液所得的晶體較少啦，要取大嘅晶體又要慢慢啦大。好啦，咁出咗晶體又點啊？原來都有個故事㗎。出咗晶體之後咧，我哋淨係想攞呢啲晶體啫嘛，係咪？咁所以咧過後咧又要做多次 filtration 啦。又要做多次過濾法啦，得唔得？OK，filtration，然之後過濾咗啲晶體之後咧，就好似個三文治咁咧，就將嗰啲晶體咧，係咪？filter paper 啊，filter paper 係咪壓佢咧？就係整乾嗰啲晶體啦。OK，咁好啦。咁亦都係啦，咁亦都係補充多句啦。雖然慢工出細貨啦，方法四嗰個就比較純正啦，pure 啲。不過咧，可能個量又少啲啦，係咪？物以罕為貴啦。好啦，咁講完分咗個二米海水出嚟之後咧，我哋就試下塊海水咧，就分翻啲純水出嚟。好啦，第一個方法咧就喺實驗室或者叫做簡單啲嘅方法啦，都係實驗室做嘅，叫簡單蒸餾法 （simple distillation） 啊，呢個就叫簡單嘅蒸餾法 （simple distillation）。咁呢個 simple distill distillation 咧，咁佢就係要畫啦，呢個圖係咪？好啦，故事就係加熱啦，啲海水。咁好啦，海水加熱嘅時候，咁我哋睇到啦，純水嗰個 boiling point 就低啲，咁變咗氣體啦，純水氣。之後點啊？去到啲冰度，開頭係 evaporation，之後係 condensation 落翻嚟，咁凝結翻嘅純水咯。不過咧，呢個少少提你啦，呢個防崩廢小粒意思嘅喎。防崩廢小粒嘅 function 係咩啊？好無聊嘅喎，你問你防崩廢小粒有咩用㗎？我哋防崩廢啦。點樣咁又問下啦？咁點樣崩廢咧？就係當加熱嘅時候，呢啲溶液咧，可能咧就唔係咁均勻呢啲海水，咁可能咧裏邊有氣泡添。嗱，咁我哋知道啦，如果受熱嘅話咧，氣體嘅膨脹咧係會犀利過液體好多噶喎。咁如果呢啲海水谷住咗啲氣泡喺裏邊受熱嘅話咧，咁佢包住咗個氣泡，點知個氣泡咧受熱膨脹得好緊要喎，就會撞咗啲海水出嚟啦。唔得，OK？所以防崩廢就防止呢個情況。咁你要問我 detail 點樣防止到佢咧？呢個都唔會考嘅。個機制就係講下俾你聽啦。人咪嗰啲粒粒咧，嗰啲防崩廢小粒咧，就我哋其實整穿咗個氣泡，吉穿咗個氣泡。咁個氣泡吉穿咗，有啲水入翻 fill 翻個氣泡，咪唔會有氣泡咯。如果講得 detail 啲，就係嗰啲粒粒啊，防崩廢小粒就撞開咗水嘅 surface tension 啊，水有表面張力嘅喎，知唔知啊？即係嗰個氣泡，嗰啲水包住個氣泡嗰啲水咧，圍住佢嗰啲咧，其實嗰啲水有表面張力，係咪？咁所以啦，咁個氣泡咧，嗰個防崩廢小粒一撞落嗰啲水度啦，由氣泡裏邊撞啲水度咧，就拱開咗水與水分子嘅表面張力，咁就吉穿咗個氣泡啦，咁嘅意思。咁當然啦，第二個你亦都可以話防崩廢小粒咧，令到啲 heat 咧 evenly distributed 啊，就均勻啲。
點解啊？因為防崩費少咯，係咁搞到啲熱水咪均勻咗咯，得唔得？如果佢唔均勻嘅話，可能受熱嗰邊亦都會產生氣泡啦，焗埋，而凍嗰邊咧又包住佢喎，凍水又包住個氣泡，到時又會崩費啦。好，咁睇翻啦，所以咧漏液咧就係我哋得到嘅純水咧，係咪啊？凍翻去，係咪凍翻低過100度？好啦，我哋睇啦。咁呢個咧就係 simple distillation 啦，要知道叫做簡單蒸餾法。好啦，下一個呢一個咧係一個 quick fit 啦，quick fit 咩快捷咧就係呢一樣嘢啦。嗱，呢個就係一個 quick fit 快捷儀器，即係話呢啲快捷儀器咧，俾你嘣嘣嘣嘣好快咁接咧，可以接到個 distillation 啦，係咪？我砌模型佢話好快接到，咪叫快捷。好啦，又睇呢個啦，哇！呢個俾個3星佢咧。又係喎，要畫嘅喎，要畫。好啦，又睇下個故事點樣行先。我哋由彩水睇起啊。好啦，加熱，咪煲熱海水啦，防崩費少啦。好啦，煲佢嘅話啦，海水裏邊嘅 water 咧點啊？嗰個 water 啊，嗰個 solvent 咧嘅個縮水啊，純水就點啊？變成蒸氣咯。變成蒸氣之後，咁咪向行啦，跟住個管行，係咪？跟住個管行啊，跟住個管行。好啦，咁呢一個亦都要俾粒星星佢啦，又係3星。哇！呢個冷凝器又好緊要，成日考喎。我話呢個冷凝器係做乜嘢咧？呢個冷凝器咧，其實如果你喺實驗室可能留意到咧，就駁住實驗室啲水喉啊，呢個駁水喉，呢個駁星盤。咁你睇到啦，咦？原來咧水咧係一個好好嘅 cooling agent 啊，水係一個 very good 嘅 cooling agent。係一個冷卻劑。點解水一個好嘅冷卻劑咧？就係話水一吸咗熱之後咧，佢只係升好少嘅溫度，所以水吸熱好叻啦。佢一吸啲熱，咦，只係升1度咁多咗，可能吸好多熱。好啦，咁睇啦。咁呢個水入水出咧，你要睇到喎，記住係下入上出。咁呢個冷凝器咧，其實包住中間呢條管咧，係唔會穿，即係嗰啲水係唔會穿過中間呢條管㗎，得唔得？即係玻璃包玻璃，得唔得？即係話裏邊嗰條管係玻璃，外邊又係有個玻璃再包佢，不過佢兩個咧就隔開咗，得唔得？即係嗰啲水唔會走入去白色嗰條管嗰度㗎，嗰啲藍色水。咁但係啦，佢哋有 contact 㗎嘛喺玻璃度。咁 contact 到嘅話就係 heat 嘅 transfer 啦。好啦，咁亦都係啦，我講過啦，嗰啲水向上行，嗰啲蒸氣咧就熱啦，好冇？咁呢啲向上行嘅水咧就吸收咗水蒸氣裏邊嘅熱能，咁吸收熱能咧，咁佢咪凍啦，凍就凝結啦，啊凝結或者令佢降溫咧低過100度嘅話咧，就會 condensate 凝結變做純水啦，得唔得？咁咧考試好強調啊，嗰個 direction 咧，好強調你個嗰個 water flow 嘅 direction 啊，得唔得？水流動嘅方向你要知喎。好啦，點解佢下入上出咧？原來啦，佢咁樣下入上出同蒸氣咧，又咁樣射落嚟嘅話咧，成唔成一個對流啊？咁啊，對流叫 counter current effect，叫對流效應啦，效應效應啊，對流效應啦，係咪？咁咧就好咩咧？對流效應，咁咧令到嗰個 condensation 咧就增加啦，得唔得？幫助對流效應咧可以幫助嗰個凝結啦，得唔得？OK，撞落去啦。咁好啦，所以咧個重點就係呢度啦，係咪？呢個都會問噶喎。好啦，叫蒸餾頭，蒸餾頭呢個筆咧係咪啊？
呢個北好強調咧，就啱啱喺呢個 junction 位嗰度，即係交接位呢一個接位嗰度嚇，啱啱轉彎位嗰度。咁點解啊？因為呢一個咧先係最準確嗰個位嘅溫度，即係話 make sure 咧呢度嘅蒸汽係100度，唔得，即係話你一度，咦100度啊，呢個位100度，即係先係我哋想要嘅蒸汽，係咪啊？低啲都唔啱啊，咁又唔會高嘅，唔高嘅，咁啦，啱啱好。咁得，呢個就係100度，就反映呢個就係純粹嘅蒸汽啦。咁得，純粹嘅蒸汽喺晒度，所以有呢個中順位度北。咁得，兩樣嘢留意，冷凝器啦，同個北送你啦，蒸餾頭啊，個 thermometer 個北咧你要留意啦。咁呢個圖要畫啦。好啦，咁最後有少少 reminder 嘅，咁喺 MC 都可能會問下你有咩 precautions 啊，reminder 留意。第一啦，佢就話啦喎。溫度計嘅 power 北北咧，已經置於呢個利是冷凝器嘅旁邊啦，係咪？利是冷嘅旁邊，呢、個冷凝器亦都叫利是冷凝器啦，都唔得唔得？旁邊呢個圈，咁就 make sure 咧係嗰時嗰個純水到達100度嘅沸點啦，就睇溫度計。好啦，第二啦，咁點解水流咧要冷卻嘅水要下入上出咧？由下端流入咧，因為這樣咧就另一個對流效應啊，係咪啊？寫俾你啦。咁個冷卻效果咧就係 beta 嘅交界嘅啦，係咪撞落去啦？相反對，唔係兩個撞落去啦，係咪？咁個對流效應就令到佢嗰個 condensation 好啲啦，大家接觸晒撞落去。好啦，第三點防崩潰少啦，咁防崩潰少咩啊？咁就係防止海水崩潰啦，防崩潰。咁喺畫圖嘅時候，好強調啦，要話清楚加熱啦，入水出水。而 distillation 咧可以再分做咧，其實就係兩個過程咧。首先蒸發，之後凝結，呢個係快結。嗱，不過咧，仲要留意啦，呢個咧一定要咧 make sure 咧，即係話你千祈啊唔好封死，千祈唔好封死晒佢啊！即係意思你唔好叻唔切喺度封咗佢死梗，得唔得？一定要係啊，must 有氣出嘅，有個呢個舉個例，呢度咪有氣走到咯，呢個哚哚呢度有氣走，你千祈唔好封死佢啊，封死就0分，must 一個 open 嘅 system 啦，得唔得？一定係唔好 close 一個開嘅有氣走出嚟嘅系統啦。好，咁我哋再睇睇。好啦，講完咗啲水咧，鹽和水，咁我哋就講啲鹽啦，係咪？好啦，今次咧我哋到檢測啦，分咗水，分咗鹽，咁睇下啲鹽啦。咁鹽頭先我哋睇過啦，有幾種鹽噶嘛，係咪啊？有呢啲鹽咯，又有鹽係咪？有啲有味嘅鹽啦，有啲有鈉嘅鹽啦，係咪？有啲有鈣嘅鹽啦，係咪？CaCl2啦，等等。好啦，我哋睇下啲鹽嘅成分啦。咁鹽嘅成分係點樣去測試佢咧？哇！呢個又係好緊要啊！三星 flame test 發夢都要記得啊！鹽色測試，咁鹽色測試點做咧？好啦，咁就3步啦。首先啊，第一步以呢個濃硫酸浸濕一條乾淨嘅拍絲，即係呢度咯喎，濃嘅 HCl 啦，浸一浸呢個咧尼洛線或者拍絲啦都得，尼洛線或者拍絲。好啦，浸咗酸之後啦，第二步啦，然後把拍絲或者尼洛線咧放入我哋要 test 嘅鹽嘅樣本當中，係咪？咁將呢個尼洛線或者拍絲咧掂住佢。好啦，然之後掂住有咩用咧？其實就係我嚟方便我哋提取嗰個金屬嘅鹽，一陣間再講。咁只係揾火先啦。咁點解咧？因為你揾 HCl 幫手咧，
就可以 ionize 佢啊。本來咁樣，你點嗰啲 console 嘅話咧，就可以幫到你咁樣啦，溶溶地，得唔得？溶溶地啦，啲 console 溶溶地係咪？等你咧變嘅，咁變咗呢一個嘅時候咧，我哋而家係主要研究啲驗色測試，研究啲鹽嘅金屬離子嗰方面啊，金屬。咁咧就令到呢個 Na 正就突出啲，即係 Na 啦，NaCl，咁啊 Na character 喺度冇咁突出，但係咧 Na 變咗 Na 正咧，佢嗰個特徵就好突出啦。好啦，咁即係話我哋呢家掂住啲鹽呢支鎳諾線咧，就牛住啲 Na 正。然之後點啊？揾火燒啊，佢有咩火顏色出，咪知道佢係唔係 Na 精咯。所以呢度啦，再睇第三步，對翻燒嘅時候，用無光驗把少量嘅樣本咧的柏斯強烈加熱。咩叫 non-luminescent 嘛？如果我哋舊時用本身針都記得，如果打開呢個 air hole 啊氣孔嘅話啦，打開佢，有好多氧氣走出嚟嘅時候咧，本來啲火係黃色。咁咪變咗透明啦，或者係藍藍地色。咁呢啲火咧又重點係冇色啦，係咪？Non-luminous。咁點解要用呢個無光火焰啊？因為如果啲火係黃色嘅話，咁燒出嚟嘅顏色會俾佢擾亂咗咯，係咪？嗱，好啦，即係我哋睇一睇下 non-luminous thing 咧，我哋 non-luminous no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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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U luminous thing 嘅樣咧，就係咁啦。呢個係 non-luminous thing 係咪？就係啲 air hole 開咗啦。咁 non-luminous thing 由於變咗透明或者藍火咧，做 flame test 嗰陣時咧就方便啲啦。咁好啦，我哋又睇下啦，metal 嘅 flame test，flame test。咁 flame test 咧，我哋睇下啦，大約係咪 flame test？咁 flame test 我哋由邊個揀好咧？試下呢度啦，係嘛？flame test。咁 flame test 我哋大約睇到，例如上邊數過嚟第二個 Na 正啦，係一個金黃色嘅火焰啦。然之後第三個 K 正係一個 lilac 紫色嘅火焰啦。然之後 copper 咧，例如第二行左邊數第三個就係一個藍藍綠綠嘅火焰啦。咁個故事就係我哋一燒佢嘅時候，睇翻我嘅筆記啊，係咁出咗咩色嘅火焰咧？就有個 identify 到佢咧，係咪啊？鑑證到佢咧，就係究竟佢有咩金屬離子啦，嗰啲鹽嗰度。咁呢個要背咯喎。好啦，好啦，如果一燒出嚟咧，嗰個火焰係紫色嘅話咧，就係有 potassium ion 啦。如果係 golden yellow 嘅話咧，就係 sodium 啦。如果係 brick red 磚紅色嘅話咧，即係嗰啲磚頭啦，幾個磚頭磚嘅紅色嘅話咧，就係有 copper ion 啦。如果係藍藍綠綠 bluish green 嘅話，就係 Cu2 plus 嘅 ion 啦。咁都係考呢四個啫，唔使太多，足夠啦。你背呢度，咁你要背咗佢咯喎，得唔得？啊，紫色就係 K 正，golden yellow 就係 Na 正，Ca 二正咧就係、除咗 brick 磚紅色就係 Ca 二正，bluish green 咧就係銅二離子係咪？咁你要知道啦。OK。咁如果呢個 long question 嘅過程你都要知下啦，步驟你都有機會要知下噶，分三步，一、二、三表達係啊，圖就唔使你畫嘅。咁例如呢個 air hole 要 open 啦，你都要知。OK，得唔得？好強調係 non-luminous flames 啦，無光火焰啦，係咪？唔好擾亂佢啲顏色。好啦。咁我哋頭先成日講 NaCl 係咪啊？NaCl 咁 Na metal 嗰邊就 test 咗啦，係咪？
咁另外一邊 Cl 嗰邊嗰個氯離子又點咧？好啦，嗰啲鹽嗰一個金屬離子嗰邊 test 咗啦，咁氯嗰邊啦，非金屬離子係點 test 咧？哦，咁佢就話咯，要加呢一個叫做酸化嘅硝酸銨溶液 AgNO3 好，咁又點啦？咁又話啦，嗱，故事就係呢一度喺呢度啦。本來咧，大家咧呢個氯化鈉溶液同硝酸銨溶液咧，都係一啲透明嘅液體。不過咧，如果硝酸銨溶液加入氯化鈉，咁氯化鈉裏邊嗰個氯離子咧，就零零舍舍咧就會喺呢個 test 度反映出嚟，就變做固體。呢啲固體咧就要 YPPT 嘅形式存在。咁即係點啊？或者我哋睇下呢個叫做 test chloride ion in seawater 啊，test 睇下先，SCl minus 個 AgNO3，咁就係咁啦。咦，係啦，嗱佢嘅故事咧，唔係呢個，睇下先，AgNO 係啦。佢話咧意思本來呢啲嘅兩樣都係透明啦，後尾大家就出咗呢個 PPT 啦。呢個咧就係嗰個叫 AgCl 頭先嘅 solid 啦，個 PPT 或者睇一睇先有冇咧？啊，你可唔可以睇呢個？miss 咗，睇先。點解仲有嘅咧？係好，咁就再睇落去啦。testing，咁好啦，要撳到邊度咧？係，咁頭先講咗咯，本來呢個係 colourless，呢個又係 colourless，啊，倒埋一齊咧，咦？如果呢個係有氯離子嘅話啦，呢個係專門 test 氯離子嘅硝酸銨溶液。咁呢個硝酸銨溶液本來係透明嘅，如果倒落嗰樣嘢有氯離子嘅話咧，就會變成一個白色嘅沉澱物啦，YPPT，OK，YPPT 即係頭先我哋講嘅呢一個啦，係個AgCl 嘅 PPT 啦，係咪？呢個就係 AgCl 嘅 PPT 啦，得唔得？呢個係 solid。得唔得啊？本來咧，我哋加呢個硝酸銨係透明啦，加硝酸銨落去，如果裏邊有氯離子嘅話咧，咁就會出現咗 AgNO3，得唔得？呢個固體啦，好冇？咁就表示佢有 PPT，就有 chloride ion 咯。如果我哋加 AgNO3落去，冇 YPPT 咧，冇 YPPT 嘅話咧，即係冇 chloride 咯，好冇？好，咁就再睇啦。咁好啦，咁又話呢一個有啲 reminder 提你啦。咁我哋頭先咧就教你可以用一個酸化嘅硝酸銨溶液啦。其實酸化呢個意思即係加到 H 正咁樣咯，酸化。咁就可以代替咧分開 AgNO3、AQ 同埋 excess 嘅稀硝酸啦，得唔得？OK，酸化佢。好啦，點解要加過量嘅稀硝酸啊？無端端，因為咧我哋咧其實有其他嘅。其實倒落去嘅話咧，其實有機會出其他嘅 PPT 沉澱物啊。OK，有機會出其他沉澱物，但係咧 make sure 咧，如果嗰種沉澱物係 chloride 而成嘅話咧，沉澱物係氯產生嘅話咧，就唔會用喺呢個叫做過量嘅硝酸嗰度啊。
所以稀硝酸咧就我哋用晒其他有機會出嘅沉澱物，得唔得？其他有機會出嘅沉澱物，OK，即係可能 A 支拍埋其他度咧，其他負離子咧 A 支正都可能會出現到其他沉澱物。不過咧，如果有呢個稀硝酸幫手咧，就用晒其他 A 支正產生嘅沉澱物，只係用唔到 AgCl，得唔得？所以 AgCl 如果你沉澱物出啦，淨係得嘢出咧，就表示前邊嗰個有 Cl 啦，有 Cl 負啦，chloride ion。OK，咁你都睇喎，不可使用咩啊？A 氫氯酸喎，不可啊，唔得喎。點解啊？因為啦，嗱，如果我哋酸化佢嘅時候，如果加咗稀氫氯酸，咦？稀氫氯酸一早有 Cl 喎，一早有 C，你 Cl 又加落去，黐咗 ACl 負又加落去，加咗 Ag 又出 AgCl，咪干擾晒咯。我哋想試下睇下呢個海水裏邊有冇呢個 NaCl 嘅裏邊嘅 chloride ion 啊嘛，咁你又額外加啲 chloride ion，咪整亂咗個 test 咯，係咪啊？我定係想知啲海水有冇 chloride ion 啫嘛，係咪？或者所啲液體有冇 chloride ion，你自己加落去咪傻咗咯。好啦，咁再睇呢兩個啦，有冇簡單啦？test 水啦，海水 test 晒啲水。咁水嘅話咧，make sure 我哋嗰個透明液體嘅水有兩種方法啦，一係就係 anhydrous chloride sulfate 呢個無水嘅硫酸銅二啦，咁佢由白色變做藍色啦。又或者咧呢個氯化鈷二巳酯啦，乾嘅 cobalt chloride paper，咁就有咩啊？有藍色變咗粉紅色。咁你睇咧，咁你嘅重點就係 colour change 啦，你要留意啊 colour change。同埋咧，啲考生成日寫漏咗嘅，你唔好就咁 cover 到收費喎，你話 anhydrous 要冇水嘅，得唔得？你就唔好就咁氯化鈷二巳酯喎，下低你係咪要乾燥，得唔得？冇水同乾燥你要留意啦。咁 colour change 你要背啦，顏色嘅轉變你要背啦。咁呢個 reminder 提你，如果無端端考試真係咁得意嘅整蠱你，上述呢兩種方法之外，有咩方法可以 make sure 嗰個 water 咧就係、嗰個沸點，如果度到嗰個係100度嘅話咧，咁呢個都係純水啦。好啦，到 F 啦，海水嘅電解啊，同埋佢生成物嘅用途。咁首先咩叫電解先？electrolysis。好啦，根據字面啊，電解咧，即係用電來分解。電解 electrolysis 即係 decomposition by electricity 啊，用電力嚟分解佢。好啦，咁點樣去分解佢咧？少啊，電解，用電來分解。好啦，分解啲海水啦，或者分解啲海水變翻去做 element。咁其實海水有啲咩喺度咧？水咧，鹽嘅代表就係呢個啦。好啦，即係分翻晒啲 H 啊，有機會分翻晒啲 C 啦，或者其他等等出嚟啦，分開啲。好啦，咁睇下啦喎，電解。咁首先電解咧，一定要用直流電啦，唔可以用交流電啦，一定要直流電。我哋平時咧生活上嗰啲交流電啊，即係由左至右，由翻右至左，左至右，由翻右至左。嗱，呢種直流電。好啦，咁再睇啦。咁點咧？好啦，咁我哋睇嗰個其實呢個海水嘅睇法咧，其實就可以咁睇嘅，係咁樣分，得唔得？咁樣分嚟睇。咁好啦，咁我哋再睇啦。咁根據異性相吸嘅話咧，咁我哋會知道呢啲 H 正咧，H 正就係中意走嚟呢度啦，係咪？Cl 負咧就係走嚟呢度。啊，總之你話呢個又係正，呢個又係正，呢個負，咁點解揀？點解正有揀 H 正，負有揀 Cl 負？呢個唔解釋啦，呢個遲啲留翻第日講。好啦，咁變咗咧，我哋咧就抽咗
呢四個當中嘅 H 整出嚟變氫氣，呢個 Cl 負當中變氯氣得唔得？咪分開咗啦，分開咗。好啦，由於咧再睇翻啦，H 正 Cl 負越嚟越少，越嚟越少，咁剩翻呢啲嘅 solution 咧就係 NaOH(AQ)。唔得，sodium hydroxide 啦，講一次氫氣、氯氣係咪啊？呢個咧就叫做氫氧化鈉啦，唔得，氫氧化鈉 NaOH。好，咁我哋分咗三樣嘢啦喎，睇翻呢個圖，有氫氣啦、氯氣啦、氫氧化鈉啦，係咪？好啦，電解咗呢啲嘢出嚟之後啦，係咪啊？電解咗呢度開始睇，電解咗 H 出嚟。電解咗 Cl 出嚟，剩翻變咗 NaOH。好啦，咁呢三樣嘢有咩用途咧？咁睇下啦，氫氣咧可以做氨啦，火箭燃料啦，係咪啊？我哋知道氫氣可以做火箭燃料，係咪遲啲香港有氫氣車出啊？好似有氫氣車出喎。因為氫氣燃燒嘅時候，有好大嘅 heat energy 走出嚟啦，可以做燃料推動嘅。氯氣更加唔使講啦，氯氣有咩用啊？氯水、消毒水啦，係咪消毒水、消毒泳池水啦？咦，亦可以做一啲 PVC 喎，即係做一啲雨褸啊嘅膠啦。呢個第日慢慢講啊，線水嘅雨褸裏邊嘅膠。咁第三個氫氧化鈉咧，又可以攞嚟做咩？做番梘啊，肥皂。咁呢個就係啦，遲啲再講啦。咁再睇啦。如果氫氯夾埋咧，就可以出咩啊？氫氯酸啦，係咪？啊，氫同氯夾氫氯酸，咁氯同 NaOH 拍埋一齊咧，就可以做漂白水。OK，咁大約係咁啦。咁呢啲嘅係啦。如果大家覺得呢個 channel 好嘅話咧，咁就可以 subscribe 我呢個一拳 Kamian 嘅 channel 啦，就或者俾個 like 佢啦。咁就係咁多先。咁下課咧，我哋會再繼續講 rocks 嘅。拜。